琴日發咗一條關於白雲機場停車場收費唔合理嘅一條視頻，無論係同行又好，唔係同行又好，你點可以將白雲機場停車場收費唔合理呢件事情當成係我哋網約車造成嘅呢？有頭髮邊個想做瘌痢呢？喺未改呢個條例之前，白雲機場係唔超15分鐘之內係免費嘅，冇次數限制。有啲司機為咗慳嗰幾十蚊嘅停車費，不斷進出咁停車場。佢為乜呢？試問一下，你作為乘客，你係咪好願意去俾呢幾十蚊嘅停車費？試問一下，你係網約車司機嘅話，你係咪好願意承擔呢幾十蚊嘅停車費？你哋講得出呢啲說話，證明就係呢啲錢你哋未俾過，未承擔過。有啲司機自己默默承擔咗呢個成本，自己嘅辛苦自己知，自己嘅委屈自己知。有啲司機自己唔使承擔，默默咁樣去加俾人哋乘客入人哋乘客數。到有啲乘客自己發現嘅時候，翻去公司報銷嘅時候，發現個賬唔啱，同發票對唔啱。你話嗰個多出嚟嘅嗰啲錢唔俾報銷都算啦，但係就因為呢個數對唔啱，成張單都報唔到。咁有啲乘客嘅委屈又係要自己食落去。無論呢個錢係乘客俾又好，司機俾都好，都係唔合理嘅。因為本身嘅問題就在於白雲機場嘅停車場嘅收費本身就唔合理。就好似你攞深圳機場嘅停車場嚟對比咁，仲點會有咁多見到司機願意攞自己攞生命喺條路上面一直轉嚟轉去，唔講小車咧，亦都有網友發咗大巴車嘅一啲收費出嚟，大家自己睇截圖，我都唔評價啦。但係大家揾嘅錢都係血汗錢嚟嘅，無論係普通車主定係乘客定係司機，大家嘅錢都唔係風刮翻嚟嘅，都唔係執翻嚟嘅。面對住停車場呢個收費咁唔合理嘅情況之下，點解我哋仲要默默去承受？我想發琴日嗰條視頻出嚟，就係想將問題曝光。點解呢啲痛苦要我哋老百姓嚟承擔？經濟咁差，大家壓力咁大，但係點解到處都係消費嘅陷阱？我哋係一個中國人，我哋喺中國嘅呢個地盤係一個引以為傲嘅家，但點解呢啲苦要我哋食得咁不明不白？